好靚嘅顏色啊！呢啲咧全部都係天然嘅瑪瑙。呢種瑪瑙咧，我哋叫波斯瑪瑙。天然瑪瑙咧個品種其實好多嘅，唔同地區掘到出嚟嘅瑪瑙晶體咧都有唔同嘅，名稱上咧亦都有分別嘅。波斯瑪瑙呢隻咧我就比較喜歡，因為咧佢價位上咧好平民化，顏色又鮮豔，天然嘅顏色。佢有啲淡橙黃色啦，有啲咧就偏向橙啲啦，唔同嘅色調啦，亦都有啲咧帶灰色系列嘅，好舒服嘅，純天然嘅。嗱，佢亦都有啲紋路，有啲紋理，有啲圖案，啲瑪瑙邊啊、瑪瑙層啊嗰啲咁樣嘅，好似呢粒幾得意，係啦，好自然嘅，同埋亦都有啲咧，好似咁嘅大眼啦、條紋啦、各式各樣嘅圖案啦，價位又唔高，能量咧相對比較溫和，佢唔會好似超七啊，亦都唔會好似太晶啊嗰啲咧咁刺激性，所以咧適合所有朋友，男男女女、小朋友甚至乎 BB 仔都啱用嘅，都可以戴得到嘅。咁啊，呢種晶體咧，主要嘅作用咧係愛嚟消除疲勞、消除壓力嘅，同你消除身體嘅負能量。平時如果你瞓覺瞓得唔好咧，你可以好簡單咁樣，如果可以戴得上手瞓覺嘅，即係戴住佢瞓咧，我覺得戴喺手度瞓覺嘅時候戴住佢咧係最好嘅，因為你貼住個手皮膚啦，個能量咧會跟住你嘅血液一路運行上去全身，個能量嘅發揮嘅作用嘅時候咧係最貼切、最貼身嘅。咁啊，如果唔想戴住瞓，覺得啊箍住隻手唔舒服喎，其實就唔會箍嘅，不過就個別自己嘅習慣咧，有啲朋友真係完全唔戴。你亦都有想用到佢嘅能量，吸收到佢能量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將一條手鏈擺喺枕頭底，擺喺枕頭下邊，紮住佢哋瞓。有咩好咧？瞓得好啲，有效改善你嘅睡眠，瞓得穩陣啲，半夜唔會成日發夢扎起身。尤其是小朋友啊，啲年紀比較細啲小朋友咧，好容易夜晚會發噩夢噶嘛。一發噩夢咧，啲家長咧就夜晚又冇得瞓嘅喎，成家都冇得瞓嘅喎。咁啊，有啲嚴重起上嚟咧，晚晚都冇覺好瞓嘅，有啲晚晚小朋友都會發噩夢嘅，因為日頭活動劇烈啊嘛。呢個咧就可以穩定翻個情緒咯，穩定翻嗰個思維啊，個思想啊，即係嗰個腦轉數咧平靜翻落嚟，夜晚咧就會瞓得穩陣啲。即係日頭啊，就玩得癲啊，刺激啦，夜晚咧瞓唔到，有陣時咧，我個仔以前都試過㗎，瞓到半夜咧，突然間哇搞咩事啊！突然間發噩夢啊，扎醒咗係咁喊，係咁喊，一喊啊喊足唔係喊一陣啊，喊足2-3個鐘啊，咁啊好麻煩㗎嘛，咁啊成家都醒晒，咁咧有陣時解決唔到㗎，跟住之後咧就都係我哋試下啦，上次都係用翻瑪瑙擺一條喺個枕頭下邊瞓，因為小朋友咧太細個咧，佢反瞓咧，瞓醒覺咧枕頭唔知飛咗入邊啊！如果佢可以戴住喺手仔嗰度咧，就俾佢戴住喺手仔嗰度瞓咧，就會瞓得好啲，或者當腳鏈啦，戴喺隻腳仔嗰度又得嘅。嗱，同一個道理啦，如果大人都一樣㗎，大人我哋日頭工作其實都好用腦咧，對個腦都好刺激㗎。有陣時到夜晚咧，個腦都停唔到落嚟嘅時候咧，都係瞓得唔好嘅。你咪一樣咯，可以帶住一條瞓覺，或者你又係擺喺枕頭底下邊紮住佢哋瞓覺，咁又可以幫到你啦。一條唔使好貴，唔使花費好高嘅價錢，就解決到咁麻煩嘅問題。即係睡眠問題咧，係都市人咧一個好熱門嘅通病啊！佢又唔係話嚴重，有陣時唔係話嚴重到一定要食藥嘅，但係咧硬係好似唔知點算好咁樣。可以嘗試用瑪瑙去幫到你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瑪瑙唔得嘅，閃靈鑽啦、舒俱來啦、紫晶啦、月亮石啦、拉長石啦、碧璽啦，嗱，呢啲晶體咧都有改善睡眠嘅效果㗎。只不過唔同嘅晶體咧，個成本價錢係唔一樣㗎，所以睇翻你自己中意邊種同埋個價錢。如果初頭想嘗試嘅，你咪用瑪瑙試咗先咯。瑪瑙平啊嘛，呢個咧佢天然色嚟㗎，唔係造色，唔係入色嘅。我哋唔係染色嘅瑪瑙㗎。呢條又比較鮮豔啲啦，啲顏色有啲似藍紅啊，有少少似藍紅瑪瑙啊，但係佢唔係藍紅瑪瑙嚟㗎。
好似7 mm 呢個咧就26號，21號，唔係喎26號反光呢啲咧7 mm 先100幾喎，百幾蚊啫喎，唔使過200。如果你大粒啲咧，如果大粒啲咧，我會推薦大少少，係啦，再大啲效果咧就會再稍微會再強烈啲咯。如果細珠嗰啲咧，俾小朋友就唔使咁大粒咯。不過我俾我啲小朋友戴嗰啲咧係12 mm 嘅，係啊。咁啊睇翻自己需要啦，大細上。除此之外咧，可以改善睡眠啦，消除疲勞啦。天然嘅馬瑙咧，仲可以增強免疫系統嘅，促進血液循環啦，加強新陳代謝啦。有陣時手腳冰冷咧，有啲女仔啊，成日手腳冰冷咧，我會推薦你揀選啲紅少少嘅，偏多啲紅色嘅，好似呢啲啦。偏多紅嗰啲咧，對血液循環嗰個系統嗰個功效啊，係啦，血液即係以形補形啊，以色補色啊，係針對翻身體嘅血氣啊各方面嘅問題咧，偏紅啲咧，嗰個能量咧就會比較針對性喺血氣嗰方面咯，係啦。所以顏色上咧選擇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揀選嘅，除咗睇眼緣之外，同埋本身馬瑙咧，佢有平衡情緒啦、平衡嗰7輪啦，同埋有辟邪保平安嘅作用嘅。仲有一樣嘢，馬瑙本身係屬於佛教七寶。佛教七寶咧，即係有幾種晶體啦，或者有幾種嘅天然物料啦、物質嚟講咧，都係屬於佛教嘅七寶。金銀都係一種嘅，珍珠啦、馬瑙啦，都係其中一種嘅。仲有沉香啊、青金啊，都係馬瑙七寶嘅。所以好多時咧，如果你想穿一條佛珠，馬瑙都係其中一種晶體，係比較適合嘅。穿起嚟咧，個價錢亦都唔算貴。呢一條咧就係54粒嘅兩圈佛珠款。佛珠咧唔係淨係純粹108粒嘅，有啲咧係54粒啦，有啲咧係18粒，有啲係27粒，有啲就108粒。如果去到高僧嗰啲咧，係啦，佢哋係用1080粒，1080粒，戴唔到上身嘅，好長嘅，係啦，嗰啲佢哋坐度念經嗰陣時使用嘅，所以就平時就好少戴，念完經咧就擺翻落一個安全嘅位置，愛供佛嘅，係啦，亦都可以一條佛珠愛嚟俾個佛像攬住佢啦，愛嚟供佛用亦都得嘅，係啦，呢個就2個圈54粒，54粒咧剛剛好啊，穿起嚟咧手圍咧就16 cm 咧，係啱啱好，係好舒服嘅，戴咗上去剛剛好啊！所以咧就有陣時因為就個108粒或者就翻個佛珠嘅粒數嚟講，有陣時就唔到個手圍嘅，剛剛好7 mm 做54粒咧就可以 good fit 係16 cm 嘅手圍啊，非常之唔錯。好啦，呢度咁多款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進入我哋嘅網站上面啦。網站上面咧有各款各式唔同嘅編號，價錢都有註明到嘅，你可以喺上面搜尋，跟住喺上面購買訂購，係啦，多謝晒。